好啦，各位 fans 你好啊！嗱，好啦，喺今年咧，大家要記住喎，如果大家咧要將今年嘅九曲飛星圖套喺自己屋企咧，當然係冇問題啦。但係你要記住喎，你要睇過你自己嗰個風水佈局先得喎。如果你不嬲都有風水師跟開你嘅風水佈局咧，就完全冇問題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就係因為咧，你要記住自己係東四命定西四命喎，得唔得？如果西四命同東四命唔同㗎。同埋咧，你要知道自己嘅佈局之後咧，就要將喺今年2026年嘅丙午流年嘅九曲飛星圖佈喺你自己屋企 ，OK 嘅，得唔得？嗱，你記住我講喎嚇，唔好亂嚟啦，佈錯局就令到破敗嘅。如果未做過嘅，咁就揾翻個風水師幫你佈翻個局，咁啊可以套用翻今年2026年嘅九曲飛星圖咯。嗱，大家都記住喎，嗱咁啊，我試試講大俾大家聽嗰9個方位啦。第一個咧，100就在中央喎，咁在中央啊，梗係啦。中央咧100咧就代表呢個偏財局嘅，就橫財局嘅。啊橫財咧當然嚇可以擺個六合彩嘅機啦，豪隊都落彩嘛，或者擺到貔貅啦。嗱貔貅咧有分男女嘅，左腳踏前咧就係男嘅，右腳踏前咧就係女嘅咯噃。咁啊仲有一樣可以分得到嘅，男嘅貔貅咧就2隻角嘅，女嘅貔貅就1隻角嘅嚇。咁啊或者係可以擺係3杯水啦。一杯水咧就一個白石，而第二杯水咧就一個金銀樣入邊啦。第三杯水咧就擺咩咧？就會清水就得啦，擺啲鹽落去啊！鹽咧就揾錢嘅喎，嗱鹽商大把錢啊嘛，可以擺3杯水內咧就增加你個偏財，即係呢個橫財局或者偏財局都 OK 嘅。好啦，2黑咧就入咗西北面喎，嗱西北面咧就2黑入病符星喎，咁啊對於個男主人啊。比較年長嗰啲人咧就特別麻煩啦，就惹到病啦嚇，或者係其他流感啊，或者係皮膚啊濕疹啊都會惹騷嘅。咁係一個銅葫蘆啦，銅葫蘆離得開嘅。咁啊銅葫蘆咧有銅葫蘆個層層喎，嗱呢個層層咧即係長出嚟個葫蘆嘴咧 OK 嘅。咁啊擰開佢入邊咧擺咩咧？就18粒係紅豆。18粒綠豆，咁啊3就6就走為上着啦，咁咧病魔咪全走晒咯，係咪？好，然後3碧咧13碧嘅是非星啦，就係坐喺西面咯喎，西面係屬雞啊嘛，係咪？咁多是非嘅，我話擺隻雞公落去啄走佢啦，係咪先？咁我擺隻雞公落去咧，咁就俾你攰啦。雞公要開口，咁啊啄走你所有嘅是非入命啦 ，OK 嘅。或者擺架紅燈啦，紅燈仔都得嘅喎。其次就話擺咗三角形嘅，畫咗三角形嘅嗰個紅色嗰個卡紙嚇，寫上去事事順利咁就得㗎啦，得唔得？咁可以辟咗呢個3碧是非星嘅嚇。然後咧46咧就在喺個東北喎，嗱東北46就代表文昌星啦，或者華蓋星啦。咁啊同埋啲事業星嘅喎，咁啊點解咧？咁啊可以種4支富貴竹啦，用一個係用一個銅嘅花樽啦。嗱銅花樽咧代表你有金財運喎。嗱富貴竹咧越生越靚喎嚇。如果唔靚嘅話咧就換過佢，一換咧就換4支。嗱唔好話換1支啦，得唔得？因為平衡噶嘛，係咪先？有啲大咗有4粒，如果萬一又咩咧拔低咗嘅話咧，你一換就換4支就俾你攰㗎啦嚇。嗱花樽口咧就要綁住紅色絲帶嘅，紅色就代表腰關錢啊嘛，即係揾到錢啦嚇。同埋隻事業啦，或者係可以喺呢個位度咧就擺咗蟹，嗱蟹咧就橫霸道嘅，就 very good 啦嚇，你嘅事業都橫霸道嘅，冇問題啦嚇。然後係五黃咧就皆空啦，嗱五黃咧就係南面咯喎，南面咧就坐咗個太歲煞，太歲煞咧就入坐咗度，咁啊擺個石錦當咯，石錦當鎮住佢，唔好俾佢發爛，咁啊應該冇問題㗎。好，其次咧就綠白咧就代喺北面咯，嗱北面咧就啱啱咧就係綠白，綠白咧就係你個偏財局，即係股票啦，得唔得？如果你要股票旺嘅、成功嘅，咁啊當然係買架馬拉車啦。嗱，點解馬拉車咧擺喺個北面度咧，咪子午相沖啦？冇錯，就要衝起佢，衝到好運，擺個馬拉車度咧，咁即係話拉啲金銀珠寶俾你，做咩你 good 啦？係咪先？好啦，然後去到7尺，7尺就叫破軍，破軍就唔 good 啦，我要俾人劫晒啦，俾人攞錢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7隻破軍咧就喺西南面喎，嗱西南面咪代表女主人喎，咁女主人咧破軍咁唔好嘅咧，就會健康會破敗啦，或者血壓高啊、發猛疹啊，都會出現呢個問題啦。其次就係仲有一樣咧，破軍咧就會家賊盜俾人盜賊啦，或者係你請啲工人啊啲手腳唔 good 甩啊，咁啊唔 OK 啦，係咪先？咁喺呢度咧，我哋加咩咧？因為咧個7尺破軍，咁我哋當然咧就擺個六帝錢。
就鎮殺佢嘅。嗱，六帝錢咧可以擺成個梅花形咧，就 very good 嘅。嗱，梅花，希望咧所有嘅霉氣全部驅走佢嘅嚇，花開富貴噶嘛嚇。其次就係、跟住就去到八白啦。嗱，八白咧就係、東南面喎，東南面啊係今年嘅全年最旺嘅吉星嚟嘅。呢度咧可以擺個金銀珠寶嘅箱，或者首飾箱啊，或者係財箱啊，或者夾萬啊，將啲金銀珠寶擺晒落去俾你佢㗎啦，得唔得？或者擺鑽石咯，或者擺嗰個係黃晶咯，或者係紫水晶咯，紫晶洞啊、水晶洞啊 ，OK 嘅，或者擺七星盤都 very good 嘅喎，好唔好？好啦，然後去到個九就九子咧就 OK 嘅。嗱，九子咧就吉慶位嚟嘅。嗱，九子就喺邊度嚟咧？九子咧就喺咗嗰個係吉慶位咧，就係代表咧就可以擺兩串炮仗落去 OK 嘅，得唔得？因為呢度咧係吉慶，即係代表係你嘅哇好多事大鑼大鼓啊咁樣嘅，咁可以喺呢個位度咧，我哋加咩咧？加兩串炮仗啦，或者係加個銅鑼啦，或者個鼓啦，咁希望鼓運亨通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所以咧喺個九子，大家都要記住啦。九子喺邊度嚟㗎？大家知唔知啊？大家都唔知咧。九子咧就係喺嗰個方位咧，就可以令到你咧吉星拱照嘅，得唔得？好唔好？好，祝願大家九曲飛星圖風生水起。